好啊，瞓覺咯，瞓覺。誒唔插電啊！我唔插電，我唔插電。開始，好啦，我哋父魔做好多次，我哋父魔做好多次。今日起屋，俾個父魔斧頭俾我都好啊。睇下邊支好用啲先。鑽石，幸運。呢個俾你。幸運。咩啊？冇笠我㗎啦！打翻你呢把俾你。幸運。呢碌俾你，都有幸運，好似有節節下升。咩幸運節節下升。我要快喎。殺嗰啲怪會跌多啲嘢。我要快喎，我睇下有邊隻歌係快先。效率啦，你揾。我哋笠晒。呢個係咪啊？係效率咪就係快。咁我要呢個咯。好啦，攞翻我啲裝備先。呢個距離打得好高。你幾多血啊？唔係，我玩無敵弓。落貨啲工具先。你整定係你掘啊？好多木啊，使乜掘啫？我哋好多木，我用晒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有一把稿咧，我哋係咁掘鐵。我哋講緊喺度掘鐵，幸運啊！嗰個幸運咧，佢會跌雙倍出嚟嘅嗰啲嘢。我用個稿一跌咗4嚿鐵出嚟，唔係金出嚟，一係咁坐係咁坐。啲金啊，好似俾你整走晒啦。唔係啊，1set加4級。1set加4。你拎翻你嗰把稿出嚟。哇！成套軍裝，你唔着埋金鞋嘅？冇金鞋。我呢把弓有4嚿嘢，我想要個無限。你借啲無限嘢。咩無限啊？弓啊。點解啊？我幫你揾，你自己睇啦。切。係無限鐵啫。不如我想掘嘢。我地獄嗰度掘嗰啲嘢啊，不如。經驗啊。係啊。我想整個鐵尖。而家有得整啊！你將你嗰啲，我都要經驗啊！我都要掘嘢。而家可以合嗰啲鐵尖啊。OK， 好啦，搞掂。我撈多啲紅蘿蔔先。咁巧都得借你。我2把不死咩身喎？係咯。我攞翻啲紅蘿蔔先。啲青金石喺邊？係啊。之前唔係試睇下青金石，下面都有好多。我哋去紅蘿蔔田嗰度攞。我行啦。你搞和平啊！唔好教和平得唔得？等我陣。得。我哋俾人踩過嚟啊！啲嘢。OK， 好似冇聲音。做咩啊？唔好意思，睇起先。我哋一陣去地獄㗎啦，放心啦。
有人踩我哋啲農田。哦，得啦，我再俾啲紅蘿蔔俾你啊！內疚幸運係嘅呢個。咩？咪有一個絲綢嘅咩？頂埋嘅。內疚幸運咩話？內疚幸運效率。喂，效率係咩嚟㗎？效率唔覺得好快，效率5喎。幸運，幸運。最高3嘅內疚都係最高3。哇！俾我 kick me！話佢邊個神喺度戳外掛咩？而家喺度乜鬼嘢？而家喺度整緊喺度撫摸緊嘢。因為佢係咁殺我啊！佢當嚟自己咁殺我啊！而我就不停係咁俾佢殺啊！咁啲嘢過去先。你今日先咩嘢？唔係，我哋去地獄掘多啲咩鬼嘢先啦。你要掘嘢，你要殺嘢。掘嘢一齊，因為我哋起屋㗎，好冇啊？你不如起多個呢個啦，起多個呢個，起多一個呢個，好冇啊？咩？起多一個啊！因為我哋擺喺隔離啊，因為我哋揾唔到地獄寶嚟啊嘛，我哋起多個喺地獄起多個咪得咯。係咯。我冇話，即係我哋而家要黑曜石。咁你個黑曜石定係我要講啊？你個，你真係去講。咁我去邊一度咯喎？我有50幾個紅蘿蔔喎。OK 啊，講黑曜石。我有1 set 幾紅蘿蔔喎呢度。我俾你啊，你自己去攞。我要燒豬，我攞到啦，夠啦。食物擺邊啊？有個我個超勁嘅稿。喺呢度。Give me。後面。自己拉翻把先。我轉稿喎。有冇轉？結果仲勁過轉稿喎。有冇鑽石啊？有我哋個黑曜石啊嘛。我冇轉喎，點算啊？真係要個黑曜石咯。黑曜石。好啦，我哋掘到黑曜石落同埋咩事講啦？我哋要去地獄啦，我行啦。點知佢隱形緊？隱形緊啊佢。有。咦！我有絲綢之足喎，原來碌嘢喺我度喎。喂 ，Give me，有冇幸運？冇啊！我可以幫你砌成一把，你經驗我。你除晒呢個啦，你拎把最勁嗰把俾我。喂，我最勁嗰把俾你。係啊。殺咗你，跟住再砌埋個絲綢之足入去。等先停。我用斧頭殺你好啲喎，斧頭有幸運。幸運，你要跌多啲呢啲叫咩？咩啊？咁我。Come on baby。10日8呢啫喎，大佬。你廢咯。咁少嘅。俾翻啲嘢俾我。你附魔啦。俾我上咗你度咪又。10呢啊！10呢啊喂！嚇！10呢啊！我哋去地獄，我話掂我都要去地獄，一齊啦！一起啦！一起啦！更精彩！我拎你嗰把最勁嘅刀去，但算啦。喂唔得，俾翻我！有冇搞錯？我自己拎把鐵刀。雖然我有另一把，你要唔要啊？我有另一把，你要唔要啊？我有一把未撫摸嘅鑽鎬。你要唔要啊？我有另一把喎。幸運效率。都一把效率嗰個。幸運效率。好啦，你把嗰個俾翻我。唔係我俾一個稿俾你啊。唔使，我要俾轉隻狗啊！俾翻我。俾咗。未啊，喺你身上咯，好冇？你喺我身上，喺你身上。邊度有啊？喺你面前。你要唔要我俾一個俾你幸運？唔使。嘅。我有。你得絲就知得啦。
豉油之足。豉油之足你掘完都冇用嘅，都冇啲經驗。係喎。我俾一個俾你啊！係呢一個。你攞呢度幸運下咯，唔睇啊，好啦。我有幸運3同埋效率5，之後就內疚3喎，要唔要？我哋掘完嘢再翻嚟啦，翻嚟啦，好啦，我哋終於翻去屋企啦。掘咗，哇！真係掘到幾多嘢，仆街啦！你睇下我。又話翻去咯，你仲喺地獄嘅。咪咯，依家咪，可惜我唔記得咗條咧喺嗰度，我揦埋我啲嘢先，你走之前割埋呢啲箱喎。點解？有用咯。我哋遲啲先。冇，依家冇用，依家冇啦，唔使啦。翻歸食屎！我哋整咗咁多嘢，我哋仲以為好似手機電腦版咁樣2個地獄門。之後嗱就傳送唔同嘅地方，點知呃人㗎呢啲嘢，呃人㗎，何必咧？何必咧？好，我哋點樣起屋啊？起屋你起。嚇！我哋有大把石英，你攞石英起啊！我起唔到石英啊！點解？係你起先得。咁我砌俾你咯。抌俾你，跌咗落去。擺個箱度咪得咯，箱哇10幾20隻。跌咗佢。哇，好多。唔好意思。有冇人打你啊？我俾你喺箱嗰度。我攞住咁多先。唔好啦，整啦，而家整我有5 set 啦，誒，砌唔到嘅。係咯。我知，要石頭嗰個呢個先得㗎。我哋呢度啊，呢個。砌石機。啊，超！我哋有啊，勁多，好似有5個，我10個砌石機。好啦，我哋整完咗翻嚟啦。個卡。喂，快啲啦！有隻僵屍喺出邊啊！點瞓啫你？我瞓到啊！點解你瞓到啊？哦，zombie。因為我 zombie，我按喺我頭頂嗰度啊。哎呀，打唔到佢啲，俾我打下，我 nice。我跳入嚟先。黎耀祥唔係扭出。我冇咁靚仔。哇！4嚿，勁奪！一隻僵屍有6嚿腐肉啊！我跳入嚟啦。你跑唔喐添原來。我食腐肉唔中。我啲箭呢？喂，入嚟啊！瞓覺啦。我啲箭。一支箭夠啦。我把箭唔見咗啊！對白係，我每次都唔見箭㗎。我殺多啲弓箭手先得。Loser，我操你！我拎把稿嚟啊！夠 level 啦，合成啊！絲綢之足，幸運內疚。好 give me。唔好射。射啦！誒，我見到你揸住把弓。我啱啱見到你揸住把弓喎。我見到個 under 喎，真係。我嘅醜事。我哋絲綢之足。你嗰啲嘢咧 ？The damage。嗰啲石英咧？我聽到。冇絲綢之足喎。Shit。有咩啊？咩啊？係咪報翻自己嗰啲名啊？收復晒咯。你咁算啦。完全收復。掉俾你。唉，依期狂咁啦。點解嘅？換磚啊？唔係換磚，快！幫手好冇啊？力機啊！你又拎，有冇搞錯啊？啲嘢應該哎呦，有冇搞錯啊？可能會多啲喎。但我把箭唔見咗啦喲，有冇搞錯？可能我仲未合成，做咗次。救命㗎！拎機啊！你好笨啊！哎，我把箭喺度啦，終於。哦，你記，好係啦，整 up。小仙啊！我睇到你個第3集，大家好。
大家好，我特登嘅知唔知？大家好。但我哋冇農田喎，我哋冇得養牛喎。求其。即係我哋養豬咯喎，以後都要。點解要養豬？養豬我哋有紅蘿蔔啊嘛，你唔俾多個農場又點得啊？哎呀，氣唔講了。有地方起唔大家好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黐線！我未合成，有冇搞錯？你條友拎機拎到咁樣，有冇搞錯？唔好做人啦，唔好做人啦。唔好做型啊！唔好做人啦！叫我咪。聽到。你在哪？OK 啦。咦？Hi Auntie。係邀你。邀你 Hi Auntie。邀你。你記。你覺得？唉，唔玩啦。你覺得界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喂，又甩機！唉，快啲啊！我砌埋先啦。砌咩啊？快啲啊！砌埋膠先啦。點解吸電啊？吸電啊！之後你會照掘嘢喎。唔使啊，我有大把。唔係啊，我冇經驗啊。好多鑽石啊！好多鑽石點咧！解我砌隻機唔掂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天龍嘅。我係天龍嘅。要唔整啊？點樣起我啊？教我。你選咩主題啊？海洋的祝福。咁我又唔係幾想起屋住嘅。點樣起屋個啊？樹屋，天上邊嘅屋。我哋起咗個圍嗰個嘢先，圍住佢先。嚟就今日就拜拜啦 ，1 2 3 4 4。世界14。歲月飛翻1 2 3 4 5 6 7 8 9 10。歡快樂，歡相識，誰願意去挽救？朋友太多，約會一天。唔得喎！笑巧妙。我哋唔好起屋啦，不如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就呢度就係我哋間屋啦，本身就係。嗰度就我哋間屋嚟㗎啦。咁我哋又要做乜嘢啊？得閒嚟飲茶。得啦，休息一陣，下集再見啦。No。呢邊片幾多分鐘？釣魚。咁搭有冇百幾條魚到啊？我就撳唔到個，哇，撳到啦！世界太美水，哇！今日嘅任務就係養牛，養完牛之後，然後再喺嗰度揾咩事？差唔多啦已經。哇！加勒比海盜魚啊！我見咗3塊魚。哇！唔使哇！有冇到條河
出嚟。匿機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大死家。去玩街。沉落去，沉落去 shit！ 釣一條加勒比海盜魚。點解你今朝打電話俾我話要返學嘅？哦，佢膽住啊！佢膽住啊！跟住點解唔帶返？喂，嘢白啊喺度。哇！我的小弟，站住 ！Come on baby，繼續做啊你哋。喂唔到你啊！我操你味！一條魚升一呢啊！我整隻豬過嚟先。係咪夜晚啊？未啊？好啦，我哋今日就要講 say goodbye， 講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冇有講。噏多聲。拜拜。大聲啲啊！嚟啦，fish 嚟啦，fish 嚟啦嚇！